咁我哋開始啦，希望大家都聽得清楚啦。咁啊，歡迎大家嚟我哋嘅 webinar 啦，我哋叫建立家中及遊戲常規。我係 Paul Wong 啦，我係呢個香港大學嘅香港賽馬會喜伴同行計劃嘅項目總監。咁我就好開心今日見到而家網上有163位朋友而家喺度喎。咁咧禮拜五嘅晏晝，原來都咁多人有興趣聽我哋個webinar，我都好榮幸，好高興。咁咧今日除咗我之外咧，其實我仲有我隔離啦，有阿 Cecilia 啦，阿黃學文女士啦，咁佢係我哋個 project manager 啦，同埋我哋 Camille 啦，阿 Doctor Camille Chan 啦，佢亦都係我哋嘅team member。咁我哋三位咧今日就會同大家分享下我哋成個喜伴同行計劃過去嗰一年大約做咗啲乜啦，我哋嚟緊會做啲乜啦，同埋時思，因為佢去咗 WHO 度學咗最 latest 嘅2022年版本學個 CST，咁就想同大家分享下而家喺幾十個國家入邊，而家用緊最新嗰個 version 嚟嘅。咁我歷史陣間再講。咁好啦，如果冇乜問題啦，係喎，大家咧如果有興趣想問我哋嘢咧，歡迎你喺個 chat 嗰度留言。我哋會大約預留30分鐘俾大家，因為網上都多人啦，而家去到179。我哋預留多啲時間俾大家問問題。咁其實個聽嗰啲就應該 PowerPoint 啦，大家都可以再睇翻嘅。我就開始啦。好，咁當然亦都要多謝香港賽馬會慈善信託基金啦。咁其實呢個 project 喜伴堂計劃大大話話都已經10年啦，咁都起碼10年啦嚇。咁我哋其實呢個 program 都好有意義啦，同埋都好帶咗好多社會好多 impact 嘅。點解咧？因為呢10年入邊，我哋接觸到嘅學校啦，同埋我哋嘅 NGO 啦，我哋嘅家庭咧，其實都以數以千計。咁其實都亦都最鼓舞嘅就係喺學校嗰邊咧，其實而家政府就每年都會撥大約1億嘅錢咧，就落去學校度幫啲自閉嘅小朋友咁樣樣。咁所以咧，我哋就好榮幸可以參與到呢個 project。好啦，咁首先我就由頭先都同大家分享過，因為我哋過去嗰一年其實都同啲唔同 NGO 啊，同埋啲唔同嘅機構仲有合作嘅，咁我都會介紹翻，因為都緊要嘅，有好多網上資源我哋 develop 咗咧，都希望大家用，唔好嘥咗佢啊。咁跟住我哋就會落去第二部分啦，我哋就同大家講下呢個世界衛生組織親子技巧訓練課程，我就叫 CST 啦，我哋大部分人都叫 CST，因為簡單啲講，其實個英文就係 Caregiver Skills Training Program，呢個係一個training program 嚟嘅，就唔係一個輔導嘅方法嚟嘅，係一個 training program，係希望教到啲家長點樣去同一啲有自閉嘅 spectrum 嘅小朋友去玩啦，去溝通。咁希望從而佢哋可以培養到一啲我哋叫 engagement 嘅空間啦，咁令到小朋友學到點樣同人溝通啊，咁同家長有一個信任嘅 development 啦。咁所以我哋陣間時思就會講解2022年最新個 version 會係點樣樣嘅。咁好，咁頭先都講過啦，我哋2015年其實呢個 project 已經開始㗎啦，咁有喜伴同行計劃啦，叫做 JCA Connect 啦。我哋好希望其實最主要做嘅嘢就係有家庭嘅 involvement，有社工嘅 involvement，同埋有學校嘅 involvement。咁呢個家社教嘅服務模式其實就好緊要。因為屋企其實就好多時間都小朋友喺屋企啦，所以如果我哋教唔到家長一啲 information 或者一啲 technique 或者 skills 咧，其實就未必可以幫得到老師喺學校教到嘅嘢啦。咁所以家校社其實我哋最緊要嘅一個服務模式。而我等陣間會同大家分享下最 latest 嘅國際性嘅自閉嘅人士而家嗰個趨勢。咁咧呢個都我覺得幾 alarming 嘅呢個數字啊。咁不過咧就先講咗呢個係美國疾病控制及預防中心啦，即係 CDC 啦。佢哋咧就出咗一個 announcement，就話喺2020年咧，佢哋 study 咗11個 site 啊，一個地方，發現咧原來自閉症譜系嘅比例咧誇張到有36個小朋友有一個係有自閉症譜系。咁呢一個數咧就同我哋一向觀察緊咧就
突然間多咗好多。咁呢個就美國嘅數嚟嘅。咁但係俾翻一個比較世界性嘅數俾大家睇。咁咧就發覺咧，原來喺全球性嗰度咧，就每1000人有6個，大約0.6%啦。咁頭先美國嗰個數就真係好多，唔知點解呢度咧就變翻去每1000人就有10個。咁所以我就估大原因係因為大家用嘅研究嘅方法有啲唔同。咁但係唔緊要啦，呢一個咧就我覺得比較整全啲嘅，就係一個叫 systematic review 咧，系統性嘅研究。就發覺原來喺亞洲咧，我哋個率咧其實 actually 比較低啲喎。美國啦就1%啦，跟住澳洲就反而多啲1.7%。咁當然有好多人問點解近排又會升咗，同埋地方唔同又有唔同嘅 pattern 咧？咁唔係世界性嘅咩？咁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原因去解釋呢件事啦。譬如嗰笪地方多唔多一啲對於自閉症有了解嘅一啲醫護人士啦，或者心理學家或者社工啊咁，佢哋識唔識得去早啲 detect 到，去做一啲好嘅 assessment 去評估啦。亦都當然係睇下究竟嗰個地方多唔多一啲服務啊咁。因為就算俾你揾到好多自閉症嘅人士出嚟，但係如果佢嘅服務又唔多，咁其實都冇乜用，冇乜作用。咁所以其實呢樣嘢好睇每一個地方佢哋自己嘅醫療制度咁樣。係啦，所以嗱呢個又係另外一個比較新啲嘅一個數據啦咁但係最想講嘅其實就係數據會因為研究嘅對象啦，同埋診斷方法嘅差異有唔同啦。總之就係我哋話叫社經地方經濟低啲嘅地方，佢哋嘅專業人士比較少咧，有機會佢哋嗰個率會低啲，因為佢 detect 到嘅可能性咪比較低啦，同埋要 detect 嘅時間比較長。咁所以呢個就係會影響到唔同國家有唔同嘅 pattern 啦。好啦，因為始終都係我哋講香港嘅情況啦，咁呢個咧就香港就冇一個比較統全啲嘅一個我哋叫研究去睇下究竟香港嘅自閉症人士個率係幾多。我哋只可以依靠咧政府嘅數據，就係睇究竟有幾多人已經有呢個自閉症譜系啦。或者我哋叫 SEN 嘅一啲叫做 diagnosis 一啲診斷嘅數，咁你會見到咧，其實就而家講緊自閉症譜系啦，淨係講緊就每1000人有3個，人數大約2240，22400。跟住咧，如果我哋講special learning needs 咧，就有35400啦。跟住 ADHD 咧就其實最多嘅，每1000人有。咁呢個數據其實大家都可以揾到嘅，如果有興趣可以睇我哋一個叫做殘疾人士同埋長期病患者 disability chronic illness 嘅報告。有興趣嘅人睇多啲，因為入邊有好多唔同嘅數據，入邊有埋其實有精神病患者啊，有係啦，唔同嘅 disability 唔同嘅年紀人嘅數據都有嘅。咁呢個我哋突然抽咗出嚟，就想話俾大家聽。而家香港其實我哋面對緊嘅最多嘅就係 ADHD 啦。跟住就係 special learning needs 同埋呢個ASD spectrum。好啦，咁咧就好多謝我哋其實頭先講緊家社教一個合作啦。咁其中我哋同喜伴同行其實有3個部分嘅，一個咧就專係支援學校嘅，一個係支援我哋嘅社區人士嘅，一個咧就負責做呢個公眾教育嘅。咁好。黃潔賢博士啦，Kathy Wong 咧，Dr. Kathy Wong 咧，咁其實就做咗好多工作嘅。佢入咗幾百間學校去 train 啲老師咧，去點樣去幫一啲有自閉症患者嘅小朋友咧，去點樣同第二啲朋友溝通啊，或者上堂嗰陣時可以學啲乜嘢嘢咁。咁其實佢哋亦都做咗一個好好嘅一個網上學習平台啊。就叫做走進自閉特色嘅世界咁，希望大家多啲入去，因為入邊咧有好多唔同嘅教育心理學家啦，亦都有一啲社工啦，或者臨床心理學家。如果有啲家長咧，其實做咗好多分享。呢一個網上學習平台用咗好多時間，同埋做咗好多功夫。咁如果大家有興趣咧，其實你可以入去我哋嘅學系，我哋 faculty 都可以入去揾到啦，或者一個 scan 個 QR code 咧，其實都可以。真係好多希望大家多啲利用呢個 platform。
同埋補充多一句，好，就係咧我哋嚟緊介紹所有嘅資源咧，網上嘅資源咧，其實我哋嚟緊喺完咗 webinar 嘅時候咧，我哋會有一個嘅回應表嘅。咁回應表嘅裏邊咧，其實我哋已經擺晒啲 links 啦，咁你到時候我哋可以click 入去揾到嘅。好啊，唔該，thank you。好，咁咧就所以大家如果有興趣咧，嗱，我知道網上而家有234人啊，好開心。入邊有唔同嘅人啦，我哋有阿 Kathy 做咗個呢個網上嘅學習咧，可以有一 part 係俾家長嘅，有一啲係俾專業人士嘅，有一啲係俾大眾佢屋企未必有自閉症嘅人士，但係佢都想了解多啲。咁因為點解大眾人士都會有興趣咧？因為其實大眾人士對於自閉症患者佢哋嘅一啲睇法咧，係會影響到自閉症患者佢哋嘅成長啊，或者佢哋點樣同家人嘅溝通啊，同埋點樣去令到香港成為一個比較共融啲嘅地方。咁所以咧，我哋個團隊就專係做咗家長、同工同埋大眾嘅一啲課程。咁希望大家好似頭先阿思思咁講，完咗之後，大家 click 條 link 入去，上下堂學下嘢。好啦，咁我頭先講咗，我哋有學校啦、有家庭同埋有公眾教育啦。咁啊嚟緊咧，其實唔知大家知唔知咧？我哋其實成個世界4月2號咧，就係呢一個自閉症嘅關注日嚟嘅。咁因為我哋知道嗰日咧，其實香港有好多唔同嘅地方都有做一啲關於自閉症嘅 related 嘅一啲 advocacy 啦嚇。咁我哋今次咧就選擇咗遲少少啦，同埋亦都想俾啲屋企人啦或者大眾啦，去大家一齊開心啲咁樣去呢個 Easter Holiday。咁所以咧，我哋就會喺4月19號咧，就喺呢個鰂魚涌海線里20號咧，就會有一個 Fun Day 嘅。咁個 Fun Day 我哋就會入邊有唔同嘅 workshop 啦，有唔同嘅親子坊啦。我哋就會有一啲關於復活節嘅活動啦，譬如益親啊咁樣樣。咁咧就鼓勵大家咧，最好就早啲去啦，10點半咧就去到啦。咁因為咧早啲去就多啲嘢玩，同埋冇咁熱啊。唔知嗰日會熱唔熱啲？咁同埋喺你右手邊，你會見到有個程序嘅。咁我哋10點鐘其實就會開始有個開幕禮㗎啦。咁如果想玩 Easter Egg Hunt 嘅，咁啊基本上全日都有嘅。咁啊，仲有一啲時段就係專係課扭扭波啊，跟住仲有啲親子工作坊啊，咁啊歡迎大家睇住個活動程序咁啊去啦。咁再講多次，就喺呢個鰂魚涌喺 Corey Side 嘅社區。咁嗰日有少少室內嘅地方，如果大家覺得太熱，其實都可以都降下溫咁樣樣。咁希望睇咯，大家多啲嚟。係啦，亦都因為咧呢個活動好受歡迎，暫時咧呢個工作坊咧就已經滿咗，但係我哋仲有好多其他，譬如小酒表演啊，跟住有啲尋蛋嘅活動啊咁樣，仲有好多其他嘢。有冇 waiting list 㗎？難啲，難啲啊！咁好啦，咁大家都係嚟參觀下啦，參與下啦，歡迎大家嚟。好，咁講翻我哋自己團隊啦。其實我哋3位就係除咗係做CST 之外咧，其實都有啲做公眾教育嘅嘢嘅。咁不過我哋我係講翻個咩先？sorry，講翻個sorry，對翻個地址先。係啦，呢度咧就係頭先嗰個 event 嗰度啦。咁大家其實都好方便嘅，搭地鐵。你見到 D1 嗰度行過去就差唔多係㗎啦。係，唔好意思。好啦，咁講翻我哋家庭支援，我哋3個團隊做嘅工作啦。咁我哋其實都差唔多成立咗都成10年啦嚇，我哋自己家庭支援團隊。咁最早嗰陣時，2015年咧，其實就係阿 Professor曾建文教授咧，佢就做項目總監嘅。嗰陣時嘅我哋做嘅 research 咧，個研究咧係就好想睇下喺10年前香港有邊啲 NGOs 或者邊啲服務咧係專係俾一啲有自閉症小朋友嘅家長嘅。因為我哋做家庭支援咧，咁我哋就好想做一個叫做 desktop research 啦，咁或者叫一個 carpet research 啦，就睇下究竟成個香港有幾多個地方係幫緊一啲自閉症小朋友嘅家長。因為幫小朋友咧就多嘅，但係幫家長咧其實就未必多。咁我哋就嗰陣時就成立咗一個叫做 A Power 喜伴力行嘅服務框架啦。咁啊睇下 fit in 翻究竟 existing 嗰陣時，究竟啲家長服務係咪配合到呢個 A Power 嘅服務框架？好啦，咁跟住咧就去到差唔多2018年嗰陣時咧，
我哋就其實有 Stage Two 嘅。咁嗰陣時咧，就當我哋15到18 review 咗呢個 A Power 同埋香港有幾多幫緊家長嘅服務之後咧，我哋就好開心咧，就同到世衛嘅同埋 Autism Speaks 嘅主席啦，咁就傾開偈咧，咁佢哋就話原來世界衛生組織咧就有一個比較新嘅 program，就叫做呢個親子技巧訓練課程，就叫 CST。咁嗰陣時其實喺18年嗰陣時就唔係好多個國家或者地方咧就會參與咗。咁我哋好幸運啦，因為有馬會嘅 support 咧，咁我哋就好開心咁即刻 form 咗條 team 咧，就去了解究竟呢個世衛嘅 CST 係咩嚟啦。我哋上咗廈門就做咗一個同10幾個國家嘅 representative 咧就開會啦，同埋一齊去傾下究竟如果要幫家長可以做啲乜啦。咁跟住咧就開完個會之後咧，就開始就引入呢一個 CST 嘅課程啦。咁個 CST 嘅課程其實都頗困難嘅，因為嗰陣時其實參與嘅國家唔係好多。佢嘅內容啦，同埋佢哋 training 嘅模式咧，都係比較幼嫩啲，咁所以用咗好多時間去揣摩究竟個 training 要幾耐啊，同埋個學習嘅模式係點啊咁。咁陣間講多少少嗰陣時嗰啲 challenges 呢個，但係我嗰陣時都好開心嘅，嗰陣時有六間機構同我哋一齊合作啦，有東華啦，有基督教女青啦，有耀能啦，有救世軍啦，有協會啦咁，就 base on 我哋嗰陣時18年嗰個 version 咧，就出咗一個叫做星語同遊，好靚嘅，大家你要見到其實有 Talking Rain 嗰啲公仔啦，咁就出現咗星語同遊呢個 program。星語同遊嘅衍生係咩咧？其實係將世界衛生組織 CSC 嗰陣時我哋做過嘅 training 咧，就將佢本土化咗啲啲，再加咗呢啲咁嘅公仔。咁就希望大家啲小朋友啊，同埋啲家長就覺得呢個係一個本土版嘅 CST，等佢哋令到用嗰陣時就容易啲、方便啲啦。咁係啦。咁我哋香港 U 當然就 support 係做 research 嘅，其實就幫咁多間機構一齊去做 training 啦，一齊去做呢個我哋叫 feasibility study 啦咁。咁因為點解咧？呢個其實呢兩篇文章都幾緊要。喺你左手邊嗰個咧係叫做一個叫 adaptation 同埋 pre-testing of 呢個 CST program 喺香港。點解要咁做咧？因為好多嘅以前喺好多 program 咧，如果喺外國度發明或者 develop 嘅咧，嚟到去到第二笪地方咧，好多時都係就咁 direct translate into 嗰個 language 嘅。即係譬如如果係真係喺英國度 develop 嘅，咁啊將英文突然間轉翻做廣東話就算啦咁。咁但係其實你都會我諗你都會明白，有一啲我哋叫 cultural 上嘅嘢啊、文字上嘅嘢啊、概念上嘅嘢咧，其實未必可以就咁 directly translate 嘅。咁譬如好多時以前有人會話，某一啲國家其實佢哋對 dementia 或者失智症呢個 concept 其實冇嘅，對於佢哋嚟講呢個只不過係 natural 嘅 aging process。咁所以咧，我哋就要特登用咗比較長嘅時間咧，將個 CST 咧做咗叫做 local adaptation。個 local adaptation 其實都頗複雜嘅。我哋直開揾咗幾十個唔同嘅，我哋叫 stakeholders 啦，一啲支持者啦，佢哋有可能係社工，可能係律師，可能係家長，可能係學者咁樣，大家 pull together 做咗3個 rounds 嘅一個 seminar 同埋一個 workshop 啊 discussion 啊咁，將我哋由英文版嘅 CST 我哋先譯咗做廣東話版，跟住亦都要將一啲文字上嘅嘢俾佢哋睇翻。跟住大家又要再開會，跟住再改亦都再開會，咁先至決定究竟第一啲文字 O 唔 OK，第二點樣去將呢套嘢去帶入社區咧，我哋都傾咗好耐。咁所以呢個咧 adaptation 其實我自己覺得對於我哋嘅社工同事係一個都好大嘅一個 learning process 啦。咁因為以前好多時啲 program 都就咁 direct translate 啦。好啦，咁跟住右手邊其實你會見到咧，我哋嗰陣時因為進入咗 Covid 嘅時間，
咁咧就逼不得已，我哋本來諗住 CST 就 develop 係 physically face to face 咁 develop 嘅，咁但係冇計啦。咁啊進入咗 Covid 咧，我哋就完全啲 face to face 嘅 shutdown 啦，咁所以就要轉咗做呢個 hybrid mode 同埋 video conferencing mode。咁嗰陣時我哋就 compare 咗三個方法嘅，一個咧就係 e-learning 嘅 model，就冇人去講嘢嘅；一個咧就 video conferencing 就係 live 喺 face to face 嘅；另外一個咧就嗰陣時排除萬難都喺 Hong Kong U 度做到少少啲 in person 咁樣做咗三個唔同嘅 comparison。大家有興趣可以睇下嘅。咁當然大家都應該會知道face to face 可能都會好啲。不過因為人數好少嗰陣時，咁我哋只不過想 test 收下個 feasibility，講緊 e-learning compare with video conferencing live 同埋講緊in person 有冇唔同啫。有興趣大家可以睇，因為呢兩篇文咧都係 open access 嘅，即係大家都可以唔使俾錢都可以睇到嘅。歡迎大家睇同埋俾意見。好啦，咁過咗19年之後，其實19年嗰陣時真係打亂晒我哋嘅 planning 嘅。我哋個 program 其實 CST 咧，其實要做埋家訪嘅，唔係淨係要邀請啲家長嚟去啲 NGO 或者大學嚟做一啲 group sharing，係要做埋家訪。咁你如果幻想翻咧，19、20、21、22嗰4年咧，嗰3年咧，其實我哋好多嘢都唔同咗嘅。我哋又要戴口罩啦，同埋去人哋屋企又唔得啦，跟住好多嘢又安心出行啦，好多嘢其實都 face to face 都變咗好困難。咁嗰陣時我哋就用咗好多方法，都要完成咗我哋個 research 啦，完成咗我哋個 adaptation 啦咁。咁好啦，到翻完咗 covid 之後咧，就開始就變翻所謂 normalize 咗正常翻啦咁。咁好啦，正常翻之後咧，我哋就都有繼續去做翻呢一個嘅 CST 嘅工作啦。咁就變咗咧，就用咗星宇同遊啦。咁星宇同遊其實就係東華三院我哋啲 trained 嘅社工同事咧，佢哋就發展咗一套網上嘅學習平台啦，就將 CST 入邊一啲概念啦，再加埋一啲我哋頭先講過 Chocolate Rain 啊，一啲本土嘅插畫師嘅公仔咧，就變咗一個網上學習平台。咁當然，我哋亦都好開心咁有 Autism Speaks 嘅朋友去俾一啲意見啦，咁樣。咁呢一個學習平台其實都係歡迎大家會學嘅。唔好 confuse 喎，我哋頭先講緊嘅學校嗰邊咧，其實就係一啲真係 information 去俾一啲家長啦，俾一啲老師啦，同埋大眾市民咧去了解乜嘢係自閉症嘅譜系嘅一啲面對嘅困難。我哋呢一邊咧係主要就係教啲家長咧點樣去同啲小朋友去溝通嘅，咁所以係兩邊唔同嘅一啲課程。咁當然啦，因為 Covid 完咗之後咧，我哋開始可以唔知大家記唔記得其實 Covid 嗰陣時連戲都冇得睇。咁而家有得睇，但係大家都唔會睇戲啦，少得去睇。咁但係 anyway，我哋都做咗2場嘅我哋叫 Autism Friendly 嘅電影日。點解咁做咧？我哋好想去將除咗話教家長去點樣同小朋友溝通之外咧，我哋都好想提升大眾對自閉症譜系嘅認識。咁所以咧，我哋就做咗2場嘅喜伴共融電影日。我哋當然邀請咗一啲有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嘅家長同埋啲小朋友一齊嚟睇戲啦。其實我哋亦都邀請咗某啲公眾人士一齊嚟睇戲嘅。咁呢一種咁嘅共融嘅電影日其實係點嘅咧？我哋同咗電影嘅戲院嗰啲工作人員咧，就同我哋講，因為自閉症嘅小朋友佢哋可能對光啊、對音啊、對聲啊特別敏感啊，有唔同嘅 sensation。咁所以我哋就同戲院講咧，可能間戲院就冇咁黑啦，或者啲音響就會調低啲啦，咁樣樣。咁就令到啲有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咧，佢哋對入戲院咧冇咁抗拒，同埋可以多啲人 enjoy 啲。咁希望亦都點解要邀請啲大眾嘅朋友入嚟一齊睇咧？就想我哋睇下原來比佢想象中同埋啲自閉症譜系嘅小朋友一齊睇嘅，原來有一種好新嘅體驗。咁從而我哋都好希望，譬如佢哋對自閉症譜系多啲認識咧，佢哋喺公共交通工具，譬如真係見到一啲小朋友，佢哋突然間好大反應啊，其實可能佢哋真係一班對聲音或者對
對燈光好敏感嘅人咧，唔好話係家長唔識教，因為好多時都係話啊啲家長唔識教，所以令到啲小朋友會發脾氣啊成啊咁。但係其實就唔係嘅，有可能係其實小朋友係有自閉症譜，係佢哋先至具有對啲聲啊或者對啲畫面有咁大嘅反應啦。好，咁咧好啦，咁我哋其實除咗電影啦，我知我哋其實 so far 呢咁多年都出咗好多唔同嘅 publication，咁啊都歡迎大家，如果真係對我哋嘅一啲出過嘅資源啊，咁都入翻我哋網站睇啦，咁詳細唔講啦呢啲。好，咁我哋哇咁快一年我原來年差唔多一年嘅時間啦，我哋一年前亦都差唔多做咗個 webinar 去分享下我哋其實講緊嘅 research 嘅嘢啦，咁不過今日就唔講太多 research 嘅嘢，即係講一啲實踐嘅經驗。好啦，咁我嘅時間就嚟到呢度啦，我就將時間咧交俾詩詩啦，因為咧詩詩好好嘅，咁佢咧就用咗好多時間，尤其是夜晚嘅時間，因為我哋係同佢陣間會同大家講噶啦，佢係同邊一個國家、一笪地方嘅人一齊上堂去學呢個 CST 嘅 program 啦，用咗佢好多夜晚嘅時間。咁點解要咁做咧？因為頭先講過啦，而家越嚟越多唔同嘅國家去參與呢一個 CST 嘅 program。我哋18年開始嗰陣時咧，應該我哋參與嘅時間咧得幾個國家嘅，可能最早嗰陣時係巴基斯坦啦，可能係紐約啦，仲有嗰陣時應該中山都開始 explore 緊 CST 呢個 program。我哋香港都算係一個早得嘅地方。咁跟住去到差唔多2020年嗰陣時，有廿零30個國家，我估而家應該唔止啦。咁啊，可能詩詩就啱啲我哋。咁因為如唔多咗唔同嘅國家咧，多咗唔同嘅經驗咧，所以呢個 CST 嘅 program 其實係會慢慢不停係咁會增進嘅。咁所以咧，佢而家詩詩學嗰度咧就係2022年嗰個 version。咁我哋而家就細心聽下，其實2022年詩詩學嗰個版本咧，就睇下同我哋之前有冇啲咩唔同。好，多謝安嘅介紹啊。好，係啦，咁樣咧，我回答翻阿 Paul 嘅問題先啦。首先咧就係、我同蒙古團隊一齊去到學習嘅，因為咧而家呢一刻啦，其實咧呢個 CST 咧引入緊去蒙古，咁變咗佢哋要train 新嘅統治導師同埋導師，咁變咗咧我就參與佢哋嘅導師團隊咧一齊喺度做培訓啦。係啦，咁樣咧係啦，因為咧今日咧，我哋嘅負責生 Paul Wong 咧，佢嘅時間非常緊湊，咁變咗咧，我哋咧呢個 webinar 咧，我哋就一定要4點鐘完㗎啦。咁我盡量咧喺呢個介紹裏邊咧，盡量喺3點半至3點9呢段時間去完成嘅。咁俾時間大家去到問問題咁樣。咁樣咧，我哋去到係啦，陣間咧我都會同Camille 啦，我哋都嘅 WeChat 啦，我哋都會有啲對話嘅。佢就飾演一個扮家長嘅角色咧，去到幫我哋手睇下啲圖畫究竟講啲咩嘅。咁一陣間我哋就會邀請佢參加㗎啦。係啦，咁樣咧，我哋咧平時知道世界衛生組織親子技巧訓練課程啦，我哋一般咧都係認識嘅係聲如童遊嘅，就係呢度呢個公仔啦。咁咧，我想俾大家睇下咧，究竟 CST 咧其實喺國際版本係點樣樣嘅？呢個咧就係我哋嘅國際版本啦。咁有啲人咧就形容佢係一個黑白嘅版本啦。咁的而且確係嘅，因為咧 CST 咧佢本身嘅設計咧係幫助一啲即係比較我哋叫做 low income countries 啊，即係一啲收入冇咁多嘅國家，咁變咗咧，其實當地嘅家長啦，可能佢哋唔係自好多嘅資源啦，咁我哋盡量咧唔想佢要買太多嘢嘅，唔想佢有太多嘅即係要教材先至可以教到佢小朋友嘅，而係咧我用生活上面好簡單嘅就可以做到啦。咁佢哋我哋即係CST 做嘅呢個課程咧，亦都係用簡單為主啦。你見到啲圖畫都係，但係咧唔係淨係得個簡單字嘅，其實每一樣佢哋畫嘅公仔咧都有意思嘅，咁我哋稍後就會睇多少少啦。係啦，咁其實咧CST 由2018年我哋引入嚟香港啦，去到而家啦，其實佢都有好多嘅轉變。其實咧頭先阿 Paul 提到嘅就係咧，我哋平時咧我哋大概每個月度啦，我哋都會咧參加CST 一啲網上面嘅會議啊，咁就係去到講下究竟而家呢一個嘅課程喺唔同嘅地方進展成點咧？有冇啲咩需要改進嘅地方咧？有啲咩要增加，有啲咩要減少咧？咁其實仲討論緊嘅呢一個咧會係
繼續落去嘅。咁變咗你會想象得到啦，由2018年去到而家，其實都已經好多年啦。其實呢一個嘅課程咧，喺不斷討論之下，亦都有好多嘅更新。更新嘅層面咧，即係包括係課程嘅內容又增加到啦，甚至乎一啲嘅比喻、一啲工具又改到啦，又或者咧嗰個課程嘅次序咧都有改變到嘅，係啦。咁我哋咧陣間就會俾大家有少少嘅概念，究竟而家呢個版本係點樣嘅？咁最新呢個版本咧，其實係2022年出版嘅，2022年。咁咧喺網上面咧，其實每個人咧都可以攞到嘅，即係你只要上到網咧，你 click 開呢條 link 咧，就已經可以揾到啲資料㗎。咁啲資料咧有幾份嘅，第一個咧就係課程簡介啦，咁跟住咧就會有一個課程編制同埋其實推行嘅指引，亦都係呢一個引入嘅指引啦。即係講緊咧，我哋呢個 CST program 去到一個新嘅地方嘅時候，我哋點樣去到將佢本土化咧？其實都有個指引嘅。咁另外仲有導師手冊啦，有參加者手冊啦，同埋有家訪嘅指引嘅。係啦，咁我哋都會即係俾大家知道翻啊，原來咧 CST 呢套咧唔係淨係得家長先做嘅，原來喺國際版咧係有家訪嘅。2018年有家訪，其實而家呢刻咧都係有家訪嘅。甚至乎咧，我去到上堂嘅時候咧，即係我即係要受訓啦，咁同埋咧，我之後咧有 supervision 嘅，即係有導師咧去到跟進我哋咧究竟帶成點嘅。最重要嘅咧，反而個導師去強調咧喺家訪裏邊，我哋點同小朋友互動啦，點樣同家庭互動啦，問啲咩問題啦，其實咧呢一個係一個好重要嘅元素嚟嘅。係啦，咁樣咧即係引入。即係佢哋創呢個課程啦，其實有一個嘅諗法嘅，就係咧佢哋見到咧當時或者即係而家有啲嘅 paper，呢份 paper 都有啲舊啦，即係話全球大概有50個即係5000萬嘅小朋友，佢哋有即係developmental disability 發展發展障礙係啦，或者反遲係啦係啦，咁因為咧好多地方佢哋有好多需要啦，唔單止小朋友佢哋即係因着自己嘅學習嘅困難啦，佢哋嘅社交困難啦，以至到佢哋有陣時啲學校咧唔係咁容易收佢，即係尤其是一啲即係比較唔係咁有錢嘅國家咧，佢哋面對嘅困難就更加多。係啦，咁小朋友即係有好多唔同嘅情緒需要啦，有唔同可能佢譬如講嘢比較慢啦，可能咧佢喺社交上面都有困難嘅。咁變咗呢有陣時咧，即係佢點小朋友同埋嗰個家庭點樣融入社區咧，其實都有好多佢哋嘅掙扎，亦都係家長咧，佢好多時即係其他人未必明白佢哋嘅感受啦。啊，點解個小朋友無端端喺度大叫啊？點解佢好似情緒失控咁樣㗎？啊，點解小朋友會瞓喺地下度啊？咁樣好多時我哋旁人咧唔係好理解嘅，即係又有啲人咧就覺得啊，係咪你唔識教小朋友咁？咁對於家長嚟講，呢個就係一個好痛嘅位。即係其實我係好愛我個小朋友，好錫個小朋友，好努力教佢嘅。但係因為小朋友佢嘅感覺係有啲唔同，佢嘅需要有啲唔同，咁變咗咧即係喺湊小朋友裏邊咧，佢哋都需要一啲學一啲嘅新技巧去到幫小朋友嘅。係啦，咁呢一個嘅課程咧，亦都係去到即係回應家長嗰種嘅感受，嗰種嘅掙扎，同埋咧俾到一啲實際嘅提議佢啊，其實喺唔同嘅情況，我哋可以做啲咩咧？咁呢個就係個課程重要嘅地方啦。係啦，咁呢個課程咧，其實咧主要嘅對象咧有兩批人嘅，咁當然啦係有發展遲緩啦，或者係有發展障礙嘅小朋友啦，更加係咧即係有小朋友有自閉症嘅小朋友咧都好適用嘅，係啦，咁樣除咗對小朋友之外咧，佢都將要針對嘅對象頭先都講啦，即係家長嚟嘅。咁我哋首先講個小朋友先。對小朋友咧，其實呢一個嘅課程咧有4大嘅目標啦。第一個咧就係手勢同埋説話。我哋咧香港家長咧好着重咧，即係小朋友佢識講嘢啦，講幾多嘢啦，即係咪同人對話，係咪得體啦，即係好多呢咁嘅嘢。啊，但係原來咧呢個課程話俾我聽咧，原來小朋友個手勢都好重要嘅。究竟小朋友佢就咁搲啲嘢啊？究竟佢識得指啊，淨係識得遞俾你咧？啊，其實呢啲都好重要嘅溝通嘅方法嚟嘅喎。咁呢個課程咧亦都好強調嘅，一邊用手勢，一邊咧佢哋用説話去表達嘅。係啦，咁另外第二個咧就係增加與人互動嘅時間。互動咧唔係淨係我坐喺小朋友隔離咧，我讀書俾佢聽咧就叫做互動啦。原來一個互動咧就係咧係啦，我講嘢嘅時候咧，譬如頭先係啦，兩位好好嘅同事啦，佢哋會俾下反應我啦，會望下啦，會點頭啦，呢啲咧就係互動一啲嘅溝通啦。係啦，咁我哋呢個課程裏邊咧會同家長睇下啊，原來
互動咧係有唔同嘅層次嘅喎，咁樣樣去到教大家去留意佢自己同小朋友嘅相處係點樣樣，同埋小朋友同其他人相處係點樣樣嘅。咁同埋咧，呢個咧家長最中意嘅啦，就係咧，哇！小朋友發脾氣嘅時候，佢唔合作嘅時候，咁我點做咧？咁樣樣係啦，咁係啦，我哋呢個課程咧，喺嘅完結嘅時候啦，一開始同完結嘅時候啦，其實我哋都會特別去到即係講啊，小朋友喺唔同嘅情況之下咧，其實佢有唔同嘅需要，其實佢有唔同嘅表達，我哋點樣去到回應咧？小朋友瞓喺地下嘅時候，我哋點做咧？咁所以呢個課程咧，唔係針對某一個嘅即係問題，即係唔係針對佢唔肯刷牙啊，唔係針對佢啊，係咪瞓喺地下度？但係咧，我哋有一啲好 general 嘅 principle 咧，有一啲嘅概念咧，其實可以用喺唔同嘅地方，用喺唔同家庭嘅。咁我哋課程寶貴嘅地方就係啲家長可以聚埋一齊，我哋話互相去討論。哇！我而家呢個禮拜啊，個小朋友發生咗啲咩事咧？咁樣其實我個掙扎喺邊度咧？大家有冇啲唔同嘅解決方法咧？除咗一個課程佢有啲即係提出一啲嘅方法之外啦，更加係家長咧都係彼此學習，亦都係我咧喺家長身上面不斷去到學習嘅。係啦，咁同埋咧呢個嘅課程咧都係幫助小朋友咧去到學新嘅技巧，新嘅技巧咧包括有自理能力啦，包括有表達啦，有手勢啦。咁我哋陣間就再睇多少少嘅。係啦，咁個課程咧都想幫助照顧者㗎。其實咧參加我哋呢個課程咧，唔單止係父母爹哋媽咪嘅，更加係咧我今次咧就有婆婆啦，亦都有工人姐姐啦去到參與呢個課程嘅。其實咧我亦都接觸其他咧，亦都會有啲譬如舅母啊，即係等等嘅唔同嘅家庭成員去到要照顧呢啲小朋友嘅時候咧，佢哋都會嚟去到參加呢個課程。所以我哋就唔係叫做家長。即係唔係淨係家長訓練啦，我哋一般咧，我哋主要都係講叫照顧者訓練，但係家長訓練亦都係即係我哋好容易明白嘅一個叫法咁樣啦。係啦，咁我哋咧想幫照顧者幾樣嘢嘅，第一樣咧佢就係有自信去到同小朋友溝通啦，同埋教小朋友新技巧，同埋相信小朋友可以學到新技巧嘅。咁當然啦，就因為佢即係。喺呢個課程裏邊，我哋有解釋哦，原來咩叫做發展遲緩咧？原來即係原來佢哋有唔同嘅感統需要喎，即係因着佢哋有多啲嘅了解或者啲新技巧咧，以至到佢哋更加有自信嘅。係啦，咁同埋咧，佢哋咧同小朋友結連，去到一齊，去到享受啦。咁咩叫結連咧？頭先就話哦，原來互動咧唔係淨係坐喺隔離嘅，互動咧唔係淨係存在就得嘅，係一個互相雙向嘅。咁點樣嘅一個互動係即係適合嘅咧？係最幫到小朋友，都最幫到自己，唔會自己太辛苦嘅咧。咁我哋都會去到討論嘅。咁亦都係啦，即係我哋呢個咧就唔係即係1對1嘅課程啦，而係一班人嘅家長嘅課程，或者係照顧者嘅課程。咁點大家可以分享同埋結識新朋友。咁我見到其實好多參加者啦，佢哋喺度咧都會揾到新嘅朋友嘅咁樣。係啦，咁同埋咧，我哋會教咧點樣去到照顧自己嘅身心健康。咁其實星語堂由引入嚟香港之後咧，我見到即係好多嘅社工同事啦，唔同嘅 professionals，我哋其實有譬如心理學家啦，有教育學家啦，其實都會即係學呢套嘢。其實有好多唔同嘅即係專業人士都會學呢套嘢嘅。咁變咗咧，我哋因著好多唔同嘅即係我哋本身嘅 training 啦，咁我哋會加咗啲嘢落去嘅。咁好正嘅咧，就係譬如有啲佢哋會教多啲，譬如 meditation 啦，一啲默想咁樣樣啦。咁呢套嘢本身咧，其實咧佢就係每個星期咧都會做個呼吸練習嘅，教一個最簡單嘅呼吸練習嘅。係啦，咁咧俾大家咧有個簡單嘅 skills 啊，平時咧都可以做到，唔需要有太多人去到講俾你聽，你係自己咧坐喺度，企喺度，你就可以自己有休息啦，咁樣樣係啦。咁但係我自己帶少少嘅時候咧，我都有邀請我啲即係參加者咧，佢哋各自去到每個星期帶一個即係呼吸練習嘅。咁大家都有唔同嘅 style 嘅，咁所以都可以有交流嘅地方。咁但係咧呢個課程都係啦，即係佢係第重要嘅地方咧，佢係講我哋照顧者啦，需要照顧自己嘅身心健康嘅。係啦，咁課程設計嘅概念咧，咁我哋第一個概念咧就叫做即係 parent mediated 或者叫做 parent implemented 嘅 intervention，由家長執行嘅教育方法。咁我就交時間俾係。唔該，思思，我哋呢個圖咧其實都緊要嘅。點解咧？因為都係講嗰樣嘢，啲專業人士咧其實唔可以24小時陪住啲小朋友噶嘛。咁所以咧，我哋就好希望咧，就世界衞生組織嘅導師啦。佢哋咧就會教本地嘅導師關於 CST 嘅嘢，跟住本地嘅導師咧就會帶呢啲 information 俾啲家長啦，咁喺小組嘅模式啦咁。
咁跟住咧，希望從而咧就由家長咧帶啲信息俾小朋友，呢個就係成個流程啦，咁樣樣。係啦，咁其實大家都會問咁樣嘅模式 work 唔 work 嘅咧？其實我哋呢一個咁模式咧就叫 parent implemented 嘅 intervention，即係話唔係一啲專業人士直接去接觸啲小朋友，而係啲家長或者 caregivers 去俾呢樣嘢啦，去俾啲information 或者 service 啊，或者一啲服務啊，或者溝通方法啊，俾同啲小朋友一齊合作做啦咁。咁呢一個係我哋準備呢一個 PowerPoint 嗰陣時揾到一個最新嘅一個研究咧，就係一個我哋叫 meta analysis，一個叫系統性嘅分析，就分析咗一啲專係關於 parent implemented 嘅 intervention 嘅studies 嘅研究啦，咁樣就發覺咧，其實大家可以睇下啲數據嘅，都幾誇張地出色嘅，我覺得用 parent implemented。就話咩咧？Overall 嘅 benefits of 呢啲 PII 啦嚇，叫 parent implemented intervention 咧，嗰個 G 其實係個 effect size 嚟嘅，0.5咧算係一個叫做有一個中度效果嘅一個方法嚟嘅。咁其實對於中度嚟講，雖然唔係話極高啦，0.8就係以上就極高啦咁，但係0.5其實都係一個幾好嘅 sign 嚟㗎，叫 medium 啦。我哋以 statistics 嚟講。咁同埋呢啲可以幫到啲乜嘢邊幫到啲小朋友嘅乜嘢嘢咧？你會見到咧嗱，G0.6咧就係幫到小朋友佢哋一啲正向嘅行為嘅一啲 positive behaviour，包括咗佢嘅社交技巧 social skills。幫到小朋友咩咧？0.545咧就係幫到佢喺講嘢 communication 咧就溝通上面都有一啲改善啦。頭先試試講過嘅，即係 maladaptive behaviour 一啲唔好嘅行為咧，其實都可以幫佢減少咗0.5。咁至於有0.23就係令到小朋友 more adaptive 啦，咁呢個就比較低啲啲啦，叫 low 嘅 effect size。咁所以呢一個 meta analysis 對我嚟講，或者對好多人嚟講都好鼓舞嘅，因為你教到家長去 implement 呢一類型嘅 intervention，原來個效果都幾好。咁當然唔係話呢啲嘢要取締專業人士嘅服務，但係其實都係講一句，因為小朋友唔可以24小時都同埋啲專業人士一齊啦，咁所以家長都扮演一個好緊要嘅角色。咁另外呢一個都係一個 review 啦，咁其實大家都可以睇下嘅，主要其實都係睇翻家長同孩子有冇進步啦，情緒上有冇啲乜嘢嘅掙扎啦，實踐上有冇啲咩難阻啦咁。咁大部分呢一類型而家嘅所謂 systematic review 咧，都係發覺呢一類型嘅 parent mediated 嘅 program 都係有效嘅。好啦，咁當然其實要點樣成效咧，亦都係真係複雜嘅。首先，有啲咩困難要處理啦，喺你右上角，喺你左上角嘅話就係究竟有啲咩好啲嘅 step by step 嘅方法可以 implement 到呢件事好啲啦。呢個圖其實係喺頭先嗰篇文章度抄出嚟嘅，咁我就唔 bother太複雜啦，因為咁主要其實大家都係記得，總之 parent mediated 嘅咧。都係一啲 effect 去幫到一啲小朋友誒家長佢哋一啲行為上嘅改變啦咁。咁其實主要你會見到呢一個就係一個我哋叫 triadic model 啊，就係家長嘅 involvement 啦、professional 嘅 involvement 啦，同埋係會同一時間影響咗小朋友嘅 outcome 嘅。咁俾翻個強心針大家啦，因為大家有時都對呢類型嘅 program 嚇唔係 professional 嘅 input 嘅喎，係咪真係有效㗎？咁但係其實事實上係有效嘅，同埋我覺得都係講嗰樣嘢，因為家長多啲時間陪小朋友，同埋長啲時間嘛，你唔可以成日永遠都靠啲 professional 去幫啲家庭，所以呢個 parent mediator 係緊要嘅。唔該晒。係啦，咁亦都係咧，因為即係照顧者啦，係一個執行者，即係唔係淨係靠嗰啲專業人士啦。咁變咗咧，我哋自己本身咧，其實我哋需要有相當嘅技巧，我哋先可以做到嘅。咁我哋咧嗰啲技巧咧，其實係好日常化嘅，包括咧我哋會教大家點樣去到留意小朋友需要啦，佢嘅即係行為上面，其實佢表達緊啲咩咧？其實佢心裏邊會有啲咩感受咧？或者其實會喺即係唔同嘅情況。佢有啲特別嘅做法嘅，譬如佢可能奶一啲嘅玩具嘅，其實佢係有啲咩原因咧？會唔會係有感統需要咧？咁我哋嘗試了解咧小朋友佢需要同埋行為背後嘅動機啦。咁亦都係我哋唔係咧
去到要做一啲特別嘅嘢嘅。但係我哋譬如同小朋友玩玩具嘅時候，其實我哋可唔可以跟住小朋友嘅喜好去到揀玩具咧？咁佢有冇啲自己中意玩嘅方式咧？唔係家長去到淨係教小朋友嘅方式咧？咁樣樣係啦，我哋從小朋友嘅喜好去到入手嘅。咁另外咧係啦，我哋即係我哋會教大家啦，去到點樣觀察啦，同埋點樣去到理解小朋友其實唔同嘅遊戲嘅方法，其實佢學到啲咩咧？其實佢嘅程度去到邊度咧？我哋下一步可以點樣幫到佢咧？咁呢個課程都會教大家點樣理解小朋友啦，有啲嘅技巧啦，咁更加重要嘅咧就係即係你同小朋友嘅關係。有陣時咧，我哋好想同小朋友玩啦，咁但係咧可能我哋咧同小朋友玩咗2下咧，跟住佢就冇興趣啦，要玩第二個遊戲啦，或者佢行開啦咁樣。咁有咩方法可以幫助小朋友留耐啲，有興趣同你玩，有興趣同你互動咧？咁呢個咧都係我哋會同大家去到，即係喺呢個課程裏邊大家去討論嘅。咁其中之一個好重要嘅地方咧，係呢個課程裏邊強調嘅咧，就係要有耐性。咩叫要有耐性咧？就係要識得等小朋友。咁都會討論其實有啲咩時候咧需要等個小朋友。唔係你話事嘅，有陣時咧亦都唔係小朋友話事嘅，但係你等耐啲，觀察耐啲，睇下小朋友發生咩事咁樣嘅。好多時咧，譬如嗰啲家長咧都會講其實咧我係咁同小朋友講，佢都唔睬我，唔理我，聽唔到喎咁樣樣。跟住咧有陣時咧，即係喺某啲場合我就會提議啦，其實咧你咧唔好慢咁講嘢，你嘗試下停喺度。當你停喺度咧，個小朋友有時咧就會覺得好奇怪嚇，媽咪爹哋平時好多嘢講嘅喎，佢明明講緊嘢，做咩突然間停咗咧咁樣？當你停咗，佢聽唔到聲音嘅時候咧，有陣時佢就要望下你發生咩事。佢當佢望你嗰下咧，你哋就開始有互動。係啦，咁變咗咧，我哋等小朋友咧係好緊要嘅。等小朋友啦，我哋俾自己有機會去到發掘小朋友佢真正諗緊啲咩啦，佢嘅程度去到邊度啦，同埋咧我哋俾機會佢去到表達，亦都係俾機會咧我哋有多啲嘅互動嘅。咁同埋咧，呢個課程咧亦都會講咧點樣去設立界線啦。原來咧，我哋唔係所有嘢咧都要俾小朋友嘅喎。我哋咧係需要對小朋友有同理心啦，需要尊重佢哋啦，我哋需要體諒佢嘅感受、佢嘅喜好啦。但係咧，我哋有啲情況之下咧，我哋要 say no 嘅，同埋點樣 say no 咧？呢個課程都會教嘅。咁喺今日我哋呢個 webinar 裏邊啦，就唔可能即係教晒所有技巧噶啦。咁但係我哋就會即係蜻蜓點水式，或者係即係啲重點式嘅去到介紹一啲嘅技巧。咁同埋咧，我哋今日咧都會講呢個課程咧究竟有啲咩嘅元素嘅。咁希望大家咧日後即係有機會去到上呢個課程嘅時候，或者係即係導師啦，你哋帶呢個課程嘅時候，其實會唔會喺當中當呢一套嘢去講解嘅時候，同你哋學識嘅同學會唔會有啲相同同唔同嘅地方咧？其實都可以俾大家喺度諗多啲。係啦，咁變咗今日就唔會講晒所有噶啦，但係會重點式喺度講嘅。係啦，咁除咗係由家長介入咧，其實仲有一個好重要嘅概念嘅，就叫做自然介入 （naturalistic intervention）。咁呢個咧就係講緊咧，我哋咧平時咧家長咧，其實湊小朋友好多時，我哋重點咧係應付日常生活，即係朝頭早我點樣可以幫個小朋友換衫咧、換鞋咧，可唔可以點樣可以食早餐，令到佢配合，唔好淨係掛住玩玩具咧，唔好累地，跟住可以即係順利嘅出到屋企咧，或者我哋點可以幫助小朋友佢慢慢去到學習到點樣去即係自己識得着衫着鞋啊，除衫啊，咁一啲嘅自理刷牙咁樣樣，係啦，即係我哋好多時睇到嗰個 picture 咧，就係其實我點樣搞掂呢件事？但係原來呢套嘢咧，用呢個自然介入方法咧，佢就話原來你每日生活同小朋友互動啦，你哋生活每個小嘅部分啦，都可以成為一啲嘅學習機會。可唔可以停喺度諗一諗究竟點樣去到教小朋友着衫咧？教小朋友着衫嘅時候，其實我有啲咩字眼可以教佢咧？我點樣同小朋友玩咧？係咪淨係小朋友佢攞個玩具出嚟，跟住我就睇下佢搞咩，或者我教佢點樣玩一個新玩具咧？咁點解其實呢個係一個可以為小朋友去到設計一個學習機會，按住小朋友佢嘅程度。
我哋係啦，會分辨究竟佢講到幾多個字啦，佢究竟係用啲咩手勢去到表達啦。我哋會有唔同嘅分析，去到幫小朋友去到衡量佢而家嘅程度去邊啦。下一步我要教佢啲咩嘅咁。咁同埋咧呢個課程咧，我哋都會從呢啲生活嘅小節裏邊啦，我哋都會教一啲生活概念。咩叫生活概念咧？譬如流程啊，原來咧朝頭早我哋有幾個步驟嘅，可能咧我哋起身啦，跟住咧然之後咧就要刷牙啦，然之後咧我哋要換衫啦。然之後我哋要食早餐啦，然之後我哋要出門口嘅，即係可能有唔同嘅步驟。小朋友有冇概念啊？原來每樣嘢係可以接住做嘅咧。我哋當我即係訓練家長嘅時候，家長去到再訓練小朋友嘅時候，佢可唔可以將譬如而家佢識得洗手啦，而家小朋友識得去到自己着衫啦，可唔可以佢自動自覺去到下一步咧？咁好多生活概念我哋都會討論嘅。係啦，咁同埋咧，我哋都會唔係淨係即係隨住生活嘅節奏，我哋去教小朋友啦。我哋會專登製造一啲嘅學習機會俾小朋友嘅，咁啊都會陣間講多少少。咁同埋我哋會鼓勵咧，就係小朋友有機會咧去參與家庭嘅活動。咩叫參與家庭活動咧？可能譬如食飯啦，原來要set 張台啦，究竟有冇啲地方可以大家去到分工嘅咧？咁樣係啦，咁我哋就唔會咧呢個課程，我哋唔會即係叫家長啊，你一定要 focus 某一樣嘢，一定要而家咧呢個禮拜咧，你教小朋友啲咩？而係咧我哋教家長點樣去自己為小朋友設計嗰個課程，幫助小朋友學習嘅。係啦，咁呢個咧自然介入嘅方法咧，更加係唔係一個即係教學上面嘅一個方式啦，唔係即係你講俾小朋友聽咯，而係咧喺日常生活中咧，我哋透過觀察同埋聆聽、示範同埋描述咧，我哋去教小朋友嘅。咁觀察同聆聽 （look and listen） 啦，呢個 show and say 啦，係成個課程咧其實好重要嘅一啲概念嚟嘅。當你睇到網上面即係2022年版嘅時候，你會見到不斷重複係呢幾個字嘅，係啦。咁所以我哋陣間亦都會講多少少，究竟點樣去到觀察聆聽，點樣去到示範同埋描述嘅。好啦，咁而家咧就講下個課程嘅編排啦。我哋咧知道咧，有9節小組嘅，係啦，呢個我哋大家好熟悉啦。如果你有參加過，你或者有聽過，或者你係導師嘅話，係啦。咁但係咧，原來咧，我哋除咗9節小組之外咧，我哋仲有3個嘅家訪嘅。嗰3個家訪咧係第一個喺開始小組之前，譬如咧我啱帶呢個小組咧，我主要2、3月咧佢哋就上堂啦。咁我喺1月份嘅時候咧就同佢哋做第一個家訪。個家訪做啲咩嘅咧？原來咧係有幾樣嘢嘅。咁係啦，你喺嗰個網上面咧，你家訪嗰個嘅document 裏邊，其實你會見到成個嘅流程啦。咁但係我就重點介紹下，係啦。咁譬如我哋會提啲咩咧？我哋會同家長或者其他照顧者去到傾下，究竟小朋友佢個發展係點樣樣啦。譬如佢會唔會有早產啦？其實佢會唔會有其他譬如大小肌嘅即係嘅 concern 啦？佢究竟而家講嘢係個家長覺得小朋友講成點樣樣啦？咁係啦。咁同埋咧，我哋會聽下咧家長佢有啲咩憂慮，佢有啲咩最想幫小朋友嘅。唔係我話俾家長聽啊，原來咧你而家咧要教佢着衫，而係咧家長其實有冇諗過啊？其實嘅小朋友係咪 ready 可以準備去到學某樣嘢？你有冇邊樣嘢想教小朋友先咧？咁樣係啦，嗰個目標咧唔係我哋為家長而定嘅，唔係我哋為照顧者而定嘅，係佢哋一齊，即係我哋一齊去定，或者你哋自己去定嘅。咁亦都係咧，我哋咧會從我哋會觀察家長同埋小朋友嘅或者其他屋企人啊，係啦嘅互動咁樣樣啦。咁同埋咧，我哋會聽清楚咧，就係究竟嗰啲照顧者屋企裏邊嘅人究竟點樣睇呢件事？究竟點樣理解小朋友需要啦？究竟點樣佢哋去到理解小朋友提出要求啦，或者嘅分享啦咁樣樣嘅。咁我哋喺呢個第一個家訪裏邊，我哋就會做呢啲嘢嘅。咁同埋咧，除咗認識之外咧，我哋會評估嘅。咁評估咧，我哋就會同小朋友即係自己啦，我哋導師啦，就會同小朋友去到玩遊戲，去到睇下佢對住唔同品種嘅玩具、唔同類型嘅玩具咧，究竟佢個諗法係點樣樣，佢自己嘅方法係點樣樣。唔係我教小朋友啊，你而家要答呢個，要做嗰個啦，而係睇下小朋友佢自己本身而家嘅遊戲方式係點樣樣嘅。係啦，咁我哋就按住嗰個小朋友進度咧，去再同家長去到商量啦。咁更加係咧，我哋咧會
用呢個機會啦，去接觸其他嘅家庭成員嘅。有陣時咧，我上去一啲家訪嘅時候啦，會有4大長老一齊去商量咁樣樣啦，好多一大棚人嘅。咁其實好重要，因為咧湊小朋友咧係有陣時我哋全村人。即係我哋要 village 咯，即係去到湊個小朋友，每一個家長或者每一個照顧者咧，其實佢哋嘅擔任角色都好重要嘅。尤其是好多時咧，就係即係父母朝頭早即係要日頭翻咗工啦，咁跟住有長啦或者有姐姐去到幫手去到湊小朋友啦。咁呢啲相處嘅時間咧，都係即係可以俾到小朋友好多學習機會。咁所以喺家訪咧，就算即係佢哋冇嚟到去到上堂嘅時候咧，其實喺呢個嘅接觸都可以同佢哋討論佢哋有啲咩嘅concern 啊，同埋可以示範一啲技巧俾佢哋睇嘅。係啦，咁第二個家訪咧就會喺個課程中間去到進行嘅。咁做啲咩咧？就係原來咧喺頭嗰幾堂裏邊咧，其實參加者咧就已經學咗啲技巧啦。我哋去到佢哋屋企嘅時候，就會睇下究竟佢實際上佢哋用啲技巧係點樣用啦，咁樣咁同埋了解佢哋嘅需要啦，同埋我哋會做一啲嘅示範啦。有時示範咧其實都好難嘅，因為咧我哋唔係成日接觸小朋友啦，究竟我哋即係同小朋友互動係咪真係示範到技巧咧？咁有時即係作為導師咧都有啲挑戰嘅。咁但係我諗即係作為導師都係我哋自己嘅學習嘅機會咯，認識唔同嘅小朋友啦，同埋同。就算我做得唔好嘅時候咧，我都可以同家長討論究竟其實我喺呢度衰啲咩咧？究竟小朋友做緊啲咩咧？有咩啲我忽視咗嘅咧？咁變咗呢個示範嘅過程咧，其實好重要，示範一啲課程裏邊教嘅技巧。係啦，咁去到最尾咧，咁就會成個課程完結啦，我哋都會有最後嘅家訪啦，亦都係跟進啦、示範啦，同埋做總結嘅。咁樣咧，即係我自己咧帶咧就會比較緊湊啲嘅，係啦，因為工作上面比較忙咁樣啦，咁變咗咧我就會即係每個星期咧都會有小組，但係有啲嘅機構咧其實會將啲課程咧拆開少少，俾啲家長有多啲時間去到即係再深入了解或者再練多啲嘅技巧，咁其實都係好嘅。咁我就即係大概用4個月斷開咁樣就完成成個課程3個家訪啦，同埋9個小組。咁我哋咧就多數咧就會收6個家庭嘅。咁我都試過用呢個家長即係或者照顧者做單位咁樣樣啦。但我發現咧，原來用家庭咧做單位都好嘅，即係一個家庭咧其實我都可以出多幾個成員啦。如果佢哋有興趣去到參加嘅時候，因為當佢哋幾個人坐喺度嘅時候，就會發現原來大家諗法有啲相同，亦都有啲唔同嘅地方，其實都係一個好嘅平台，俾佢哋去到研究屋企裏邊究竟點樣湊小朋友。係啦，咁樣咧，嗰個網上面你揾到嗰個 home visit 個 guide 咧，咁其實就會有講噶啦。其實每一個嘅visit 嘅時候，佢哋要睇啲咩啦，即係我哋要睇啲咩啦，同埋嗰個目標係點樣樣啦。同埋你見到右手邊咧，其實就係其中一張 evaluation form。原來咧，我哋平時每做完一個家訪之後咧，我哋都要填翻一啲嘅即係一啲嘅評估嘅資料咁樣咯，或者一啲進度嘅資料啦。咁我發現其實都好重要嘅，即係我哋咧做得幾個家庭咧，其實我哋有時唔記得咗，唔記得咗發生啲咩事。咁寫低佢咧就會知道大概呢個進度咧，我哋可以下次就下一個家訪就喺度再跟進啦。咁嗰個網上嗰個係啦，資料咧其實呢個就直接係佢哋俾嘅 sample 嚟嘅，係啦，佢直情有教埋你咧去到點樣填呢份嘢嘅。係啦，咁我哋咧喺呢個嘅講座裏邊咧，都講呢個叫做咧家長小組同埋家訪嘅雙軌學習模式。咁就因為見到咧，其實我哋有陣時推行啦，我哋本地啦，或者其實外國咧有陣時，因為做家訪咧，其實都有困難，即係要用好多嘅時間啦。即係我有時咧做到夜晚9點鐘啦，咁樣係啦。咁即係星期六日亦都可能要就家長，因為佢喺屋企啦，咁我先做到家訪啦。咁樣星期六日都要開工咁樣樣啦，咁但係咧，我想帶出嘅就係咧，家訪對於呢個課程嚟講係好重要，因為咧我哋係即係深入到去佢屋企，我直情咧我會見到我哋平時咧就教小朋友原來即係教家長就係原來你同小朋友有互動咧，好多時咧可能你擺張台喺度，跟住擺凳喺度，但係究竟點樣 set up 先有一個好嘅 eye contact 咧？咁我哋見到實際嘅情景啦，或者佢見到佢啲玩具啊、食物啊擺喺邊，咁我哋就會俾到一啲適時嘅意見佢哋咯。咁所以家訪咧係好重要。咁呢度咧亦都有2篇文嘅一啲數據啦。咁想帶出嘅就係咧，原來其實好多
呢個 parent interventions 家長介入嘅模式咧，好多時都可以屋企進行㗎，反而咧係少部分咧係冇屋企嘅，係啦，大部分咧都 involve 嘅家庭係啦，可能喺屋企裏邊直情上堂啦，都會有啲咁嘅情況出現嘅。咁變咗係啦，即係呢個課程咧係有小組同埋有家課。咁呢個課程咧作為一個實證為本嘅課程咧，其實有3個階段嘅。第一個咧就係即係佢有一開始係建構啦，佢建構咧係有2個步驟嘅。第一個咧就係即係佢哋會睇好多嘅文章啦，去到睇究竟有啲咩方法係好幫到呢班嘅小朋友，同埋係幫到呢班嘅家長嘅。咁然之後咧，WHO 咧佢都做咗一個好大嘅專家諮詢啦。咁涉及21個國家啦，咁先至去到設計呢個課程嘅初版。咁然之後呢個初版咧都係某啲地方去試啦，咁亦都係引入去唔同地方嘅時候咧，都有再進行評估嘅。咁係啦，呢個係一個即係3部曲嘅實證為本課程啦。咁呢個嘅重要性想帶出係啲咩咧？就係咧呢個咧佢嘅定位係一個課程啊。咁係啦，呢個課程咧係由好多唔同嘅發現係有用嘅技巧去到擺入嚟嘅，咁變咗我哋好多時咧用呢個課程嘅時候，導師就覺得啊，其實呢一套嘢咧同邊一套都好似喎，呢一套嘢同邊套嘢都唔同喎咁樣樣。咁其實咧你會見到 WCST 咧佢係有其他課程嘅影子嘅。點解有其他課程嘅影子咧？咁就係因為原來佢係 learn from 其他嘅 studies 咁樣。係啦，咁亦都係因為佢定位一個課程啦，唔係淨係一個 therapy，唔係淨係一個嘅即係治療法啊。所以個重點咧，唔係淨係咧學咗啲技巧就oh yeah咁樣即係夠啦咁樣。尤其是對於導師嚟講咧，其實都好需要了解呢個課程嘅架構。點解佢會咁樣設計家課咧？點解佢會咁樣設計啲小組咧？其實每一堂嗰個鋪排係點樣樣？佢點樣可以搭住上喺度教家長咧？咁變咗都好重要嘅，即係導師了解到呢個嘅。喺個課程有一個明確嘅架構，同埋嗰啲架構點樣設計出嚟嘅咁。咁喺呢套課程咧，其實咧會有每一堂啦，其實都會有重點，同埋會有技巧去到教家長嘅。譬如第一堂咧，讓孩子投入參與嘅時候咧，佢有3個嘅重點嘅。第一個重點咧就係幫家長去到了解，或者幫照顧者去了解。原來咧全部小朋友，所有小朋友，無論佢好叻啦，或者佢比較弱啦，其實佢都可以學習同埋可以識得新技巧嘅。咁你就俾佢打一個強心針啦。其實有陣時咧，好似教極都唔識嘅咁樣樣。原來唔使擔心嘅，小朋友咧佢有佢嘅步伐嘅。其實小朋友一定可以學到嘅。咁第一課就係即係幫家長有打呢個基礎啦，同埋咧，我哋會講小朋友喺冷靜同埋輕鬆嘅情況之下咧，就最容易學習嘅咁樣。同埋我哋會咧透過日常生活去教小朋友嘅。所以咧見到咧重點，如果我哋即係帶呢套嘢嘅時候咧，我哋要留意每次嘅重點咧，我哋需要幫家長去到了解，亦都係呢啲重點係啲概念嚟嘅。咁呢啲概念唔夠噶嘛，點樣落地咧？咁就會有啲技巧啦。咁譬如咧，第一個技巧第一堂咧就係要整理空間。有陣時咧，我哋咧俾小朋友咧玩好多款玩具咧，就周地嚟嘅咁樣。咁但係咧，我哋即係將啲嘢咧四圍擺，或者小朋友眼前有好多唔同嘅樣嘢嘅時候咧，其實佢會分心㗎。咁變咗我哋想小朋友專注喺你想教佢嘅嘢，你嘅互動裏邊咧，就需要將嗰樣嘢其他嘢拎走。你哋兩個中間咧，淨係擺你哋想玩嘅玩具咁樣樣。咁更加係咧，呢個課程咧，亦都係鼓勵大家咧，唔係將所有你哋想玩成套玩具咧就擺晒喺度。譬如你哋玩即係積木啊，或者玩即係可能火車路軌啊，或者玩動物咁。好多時我哋會做啲咩咧？我哋就係就倒啲玩具出嚟啦，跟住散晒喺度啦，跟住俾小朋友去度揀啦，去度砌啦咁樣。原來咧呢個咧唔係我哋鼓勵嘅方法嚟嘅。我哋鼓勵方法係點樣樣咧？我哋鼓勵嘅方法咧係你擺幾嚿喺面前，等小朋友去玩，等佢同你可以集中專心嘅去即係玩呢幾嚿嘢。當佢譬如砌得五嚿Lego 啦，咁佢唔夠喎，咁佢唔夠會點做咧？就自然就會想要多啲，想要多啲嘅時候咧，而家咧你就可以將你收埋喺側邊喺隔離嗰啲玩具咧，足夠去到攞俾佢，同埋攞俾佢嘅時候咧，我哋會有個技巧嘅。我哋咧會俾2個選擇，或者俾3個選擇俾小朋友嘅。你想要紅色積木啊，定要綠色積木咧？咁我哋會
即係拎起啦，我哋會擺喺我哋塊面嘅側邊啦。我哋係想幫小朋友咧，第一佢哋唔單止淨係望到啲玩具啦，佢望我啊。即係我想咧，有時小朋友咧，佢都會淨係望住嗰個積木嘅，但係起碼咧，佢開始個視線咧，去到移去我塊面嗰度啦。佢開始咧有一個習慣，原來咧我同人相處咧係需要望住你塊面嘅。咁最好咧，佢就開始學識咧，望到個三角啦，就係眼睛同埋個鼻啲三角啦，咁樣樣。咁啊，通過咧舉高，跟住俾2個或者3個選擇俾小朋友，同埋形容嘅時候咧，我哋描述。係啦，咁我哋想小朋友咧，慢慢就學到呢樣嘢。呢個叫做紅色積木，呢個叫綠色積木，呢個叫紅蘋果，呢個叫香蕉咁樣樣，即係佢就會學識呢啲嘅字眼。係啦，咁同埋我哋會跟住小朋友選擇嘅。係啦，咁同埋咧，我哋咧會去到小朋友嘅面前啦，去到同佢有互動嘅。咁喺香港，我哋一般咧都會好多時會鼓勵我哋即係有張台同埋有2張凳啊，小朋友咧去同你咧可以大家平視線嘅望到對方啦，咁樣樣。原來咧而家呢一刻嘅 David Cho 咧，我都有專登問過導師嘅，跟住佢話咧其實唔一定咧要係個台，唔一定係張凳度嘅。原來咧小朋友咧佢本身好多小朋友都中意喺地下度玩，喺地下度玩都可以嘅，但係我哋就需要留意啦。喺地下度玩嘅時候，究竟小朋友會唔會望到你？你會唔會太高咧？咁你見到呢幅圖啦，其實咧嗰個爹哋咧即係就趴咗喺度就同小朋友玩啦。咁其實都辛苦嘅，咁所以可能因為咁樣咧，即係大家就會多啲喺張台度玩啦。但係張台度玩嘅時候咧，都要留意，有陣時咧即係尤其是我哋照顧者啦、成人啦，有啲係比較高嘅。咁你小朋友好細粒嘅時候咧，其實佢有陣時咧，你哋就算坐對面咧，都未必會睇到對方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就係啦，可以考慮下，譬如我小朋友會唔會坐凳，而你就坐譬如地氈咁樣樣，咁跟住咧，盡量你哋可以即係俾小朋友望到你嘅。但係有陣時咧都唔需要咁 rigid 嘅，都要睇下個小朋友咧佢個習慣係點樣嘅。如果個小朋友其實佢習慣望人啦，佢平時都會同你分享啦，會覺得好正喎，會望住你俾你睇喎咁。其實如果佢有呢個習慣咧，唔係完全平視線咧，其實都 OK 嘅，即係小朋友佢望到你同埋佢有意識就得㗎啦。咁所以咧，呢一個課程咧，你見到咧呢一啲咧都唔係一啲需要好多工具嘅技巧嚟嘅。其實係日常生活，我哋點樣擺啲嘢啦，幾時拎啲嘢出嚟啦，我哋點樣同小朋友有互動咯。其實呢啲咧就係我哋會教家長一啲好日常嘅技巧。但係呢啲技巧咧，好幫助到小朋友咧去到專心去到學習，亦都係咧我哋設計到啲咩咧，希望佢係能夠聽到嘅。係啦，咁呢個課程咧，其實係用呢個漸進式嘅方法，呢個階梯式嘅方法去到即係進行嘅。咁佢首先啦就會去到教大家去到點樣建立常規啦。咩叫常規咧？常規就係講我哋將日常活動咧變成我哋每一日會做嘅，或者未必每一日，我哋好多時經常會做嘅一啲嘅活動。喺呢啲活動當中咧，我哋可以滲透一啲即係教小朋友嘅技巧嘅。係啦，咁我哋喺屋企裏邊咧有啲常規平時嘅活動去到教小朋友作為一個嘅platform 啦，咁然之後我哋就可以咧去到諗下啦。既然我哋已經有一個嘅場景可以同小朋友去到學習，我哋教咩咧？點樣教咧？咁跟住咧4、5、6課咧，其實就係教大家咧點樣去到定呢個學習目標啦，點樣去到評估小朋友嘅進度啦，同埋咧點樣用一啲嘅技巧咧去到幫小朋友去到學習嘅。係啦，譬如我哋會討論啦，究竟我哋會譬如教小朋友拉鏈，我哋係會一次過幫佢做晒好啊，定係話我哋會幫佢拉啲好啊，定係點樣樣咧？咁我哋都會討論有啲咩方法嘅。咁同埋啦，如果小朋友同你有一個常規活動，去到大家做練習啦，你又知道點樣去到定目標，同埋下一步點樣教小朋友啦。咁好多時咧，我哋就喺個即係溝通上面咧，未必咁順利嘅。咁我哋係啦，第3個部分咧，我哋7、8、9堂咧就會講到咧點樣處理問題。係啦，當小朋友去即係唔合作啦，走嚟走去啦，或者佢太過興奮、太過開心，周圍走啦，咁我哋點樣做咧？咁呢啲咧係啦，我哋都會討論嘅。咁所以咧我睇落去咧呢個課程咧，我就會將佢分開呢3部分。建立常規啦，學習目標，即係定呢個目標啦，同埋去到處理問題嘅。
咁樣咧喺我哋教小朋友嘅時候咧，都唔係一次過就教家長或者教照顧者點樣去到定常規嘅，而係我哋咧從基礎入手嘅第一堂咧就會講啊點樣係一個最佳時機啦，即係等佢哋有一個開始同小朋友互動啦。第二堂咧我哋就開始揀遊戲啦，有啲咩遊戲或者有啲咩家中嘅日常活動可以做一個常規啦。有機會做常規。第三咧，第三堂咧，我哋先介紹咩叫常規同埋點樣建立常規嘅。咁變咗咧，成個課程咧，其實係按住大家去到慢慢吸收嘅即係部分咧，去到教導嘅。係啦，咁呢個就係小結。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就唔再重複啦。係啦，咁常規活動咧，其實一啲都唔神秘嘅。常規活動咧係有啲我哋平常會同小朋友去到做嘅，係啦。譬如我哋會佢自己，即係我哋想教佢著衫啦，佢小朋友會食飯啦，究竟佢點樣去到譬如揸住隻羹啊，佢點樣係啦，即係大家都好知道當中嘅嘢。同埋咧，唔單止小朋友自理嘅，更加係咧我哋想小朋友有機會參與家中嘅活動嘅。咁亦都係香港啦，其實我哋好多家庭都會有姐姐去到幫手咁樣樣啦。咁亦都會去到考慮下啊，其實有啲咩小朋友都可以參與，佢可以去到學習嘅咧咁。咁玩遊戲咧冇話一定要玩咩遊戲嘅，但我哋就係家長咧教家長點樣去到睇小朋友而家嘅學習進度，佢遊戲方式，佢嘅遊戲程度，去到為小朋友設計呢啲嘅活動嘅。咁常規咧，其實有幾個嘅特色嘅。第一個咧就係要共同參與啦。咁跟住咧同埋咧即係你需要咧同小朋友係一個伙伴嘅關係啦，唔係淨係教佢嘅關係啦，唔係淨係你講住佢做啦，而係大家會一齊參與嘅。同埋當中咧會有小步驟啦，亦會有故事性嘅。咩叫故事性咧？就係有開始同埋會有完結嘅，係啦。即係你玩遊戲啦，譬如砌積木啦，有一個即係開始答啦，跟住可能會推冧佢啦，咁然之後又重新再嚟過啦咁同埋咧會重複做嘅嗰樣嘢咧譬如幫手晾衫，其實每日都可以幫手晾衫咁樣嘅，同埋咧盡量咧就會令到個過程咧係有趣嘅，小朋友去參與嘅。係啦，咁譬如咧呢個咧就係一個常規活動啦，好簡單就係有個爹哋去到倒一啲嘅粉飲品嘅粉落去嗰個大嘅 jar 嗰度，咁然之後咧個小朋友就負責攪，咁跟住咧每次倒同埋每次攪嘅時候咧，爹哋都會按住呢個小朋友嘅語言進度去到教佢，譬如而家咁樣睇落去咧，個小朋友語言進度咧，可能佢未識講嘢嘅，或者佢啱啱可以識一個字嘅，即係一個詞語嘅。咁所以咧，爹哋咧就每次示範一個詞語就喺度教佢啦。係啦，咁我哋咧想嗰個常規活動咧係每日都做5分鐘啦，同埋係有諗法嘅，去你設計好教啲咩，同埋個進度係啲咩，我哋去教佢嘅。係啦，咁想提出咧就係有啲家長去到問我啊，其實星語堂有一個概念叫做50-50嘅，咁係咪常規裏邊係咪全部都係50-50咧咁樣樣？啊，原來咧我哋都要諗一諗，原來譬如我哋同小朋友可能嗰個常規係著衫嘅，咁我哋唔會想一世都係我幫佢着衫，唔會想一世都係輪流每個步驟，我哋會想小朋友去慢慢去自立去到做到晒成個步驟嘅，咁變咗呢個50-50咧係一個好嘅概念啦，喺度幫我哋留意翻原來常規咧係大家都要共同參與嘅，咁但係個參與程度咧未必真係50-50啦，可能有陣時你做多啲，小朋友做少啲；有陣時小朋友做多啲，你做少啲，亦都係有啲係你會慢慢放手佢自己做晒嘅。咁但係呢個常規做完咗，咁你咪去到下一個常規咯。小朋友有好多嘢可以學嘅，係啦。咁樣咧我就嘗試去到飛嗱，因為時間關係係啦。咁我哋咧頭先就話我哋會講多少少觀察同埋聆聽啦，咁樣樣係啦。咁我哋咧喺星語堂裏邊咧，我哋就會用呢個紅綠燈情緒紅綠燈。咁佢喺我哋嘅網上學習平台裏邊啦，我哋就會有一個情緒行為曲線嘅。咁但係咧，我哋喺而家呢一套最新2022年版咧，我哋就改咗啦，叫做行為溫度計。原來咧喺2018年嘅時候都叫做溫度計嘅，但係嗰陣時就 mood 嘅，即係情緒嘅。但係而家咧我哋呢個新版本咧，佢就強調咧，我哋觀察嘅咧唔係觀察小朋友嘅情緒，原來係觀察小朋友嘅行為。咁而家呢個時候咧，我哋邀請下我哋嘅 Camille 去度講下，Camille 可唔可以形容下呢個發高燒嗰個小朋友？係啦，你見到佢呢個動作做緊啲咩咧？咁樣，見到好似喺度掠地揼地下咁樣，咁亦都見到好似表情唔係好開心嘅，喊咁好似想發脾氣咁嘅。
係啦，非常之好啦。頭先咧你就觀察到佢嘅表情，佢嘅面部表情啦，同埋你觀察到佢嘅手腳啦，同埋佢嘅狀態係點樣樣啦。咁好，咁輕微發燒你會點形容咧？輕微發燒會見到佢側埋一邊身啦，啲手腳動作唔係好自然啦，咁個表情亦都係唔係舒適嘅表情。係啦，非常之好啦，係啦，我哋咧觀察嘅小朋友咧，我哋就教大家點樣去到觀察佢嗰個面部啦、佢嘅眼睛啦、佢嘅嘴啦，即係佢嘅手做緊啲咩啦，佢隻腳做緊啲咩，係咪硬緊啦咁樣，係從觀察佢嘅行為咧，再去到推斷佢而家嘅狀態點樣樣嘅。如果我哋一開波就而家小朋友嬲緊啦、發緊脾氣啦咁樣，咁我哋就會 miss 咗好多嘅細節。咁我呢個課程裏邊咧都會同大家去到即係睇下點樣去到觀察小朋友去到了解佢嘅需要嘅，係啦。咁我哋咧做多少少嘅練習啦，係啦。咁可唔可以形容下究竟呢3幅圖你覺得發生緊啲咩事咧？我覺得小朋友就喺第一幅圖啦，拖住媽媽，咁就冇乜好專心嘅，咁就係好信任媽媽一齊咁樣超級市場啦。第2張圖啦，見到啲香蕉就發聲啦，指住啲香蕉，咁就俾我嘅感覺係佢認得呢一個水果。咁媽媽亦都好似留意到啦。跟住第3幅圖就媽媽喺度教佢，呢個係香蕉咁樣。咁而見到小朋友都有望住媽媽嘅方向啦，咁都似乎係認真學習緊嘅。係啦。咁頭先咧 Camille 嘅示範咧，佢就話第一個圖咧，小朋友好安心咧。都係一個感受嚟嘅，係咪？係啦，咁變咗咧，我哋有陣時咧就係好快咁樣，好習慣性咧就跳咗入去我哋嘅理解裏邊啦。原來呢個課程咧就教大家咧去到觀察先。我哋觀察啲咩？譬如觀察小朋友原來眯埋隻眼原來小朋友即係佢喺度行緊，即係我哋會描述一啲嘅細節，從行為去到理解佢嘅狀態，就唔係由情緒去到入手嘅。呢個就係新嘅。所以頭先嗰個小朋友咧，其實你見佢黑埋眼咧，個鼻整高咗咧，其實佢係聞唔到有香蕉，被吸引到，所以係佢個行。非常之好，你觀察得好仔細。冇錯。係啦，咁因為時間關係咧。係啦，時間關係咧，所以我哋就即係嗰啲圖，我哋就唔再去到嘗試描述啦。其實咧 Camille 咧好好咧，就幫我哋去到做嗰啲功課，佢有睇過，咁所以同我哋描述嘅。係啦，咁而咧呢啲圖咧，如果你想攞嚟用嘅時候咧，其實你喺網上面嗰個City Picture 個 website 啦，陣間你喺我哋個 evaluation form 嗰條 link 嗰度咧，其實你會揾到嘅，你都可以揾翻啲圖嚟用嘅。咁係啦，即係可以，就算你而家用緊星語同又去到教家長都好啦，其實都可以會唔會考慮用呢啲圖咧？咁係啦。另外咧，我哋咧呢一套嘢咧都好着重示範同描述啦。其實示範同描述咧，頭先我都講咗。講咗好多㗎啦，咁就係譬如我哋會拎起啦，跟住我哋會一度俾佢睇到，跟住我哋一度描述呢個係蘋果，呢個係香蕉咁樣樣啦。咁然之後咧我哋通過示範去到講咧，希望小朋友慢慢自己可以 pick up 嘅。咁我哋就唔係好鼓勵咧即係照顧者咧去到成日都問呢個係咩嚟㗎？嗰個係咩嚟㗎？咁樣樣，而係咧我哋想佢慢慢一步一步從聽得多咧去到 pick up 到嘅，係啦。咁變咗咧，當你哋用呢套教材嘅時候啦，即係就算係即係工作人士啦，其實所有人啊家長啦都可以網上揾到呢套資料嘅。係有幾樣嘢你會留意到嘅。第一樣咧就係重點同埋技巧，你哋需要留意每一堂都有呢啲嘅元素。咁喺我上堂嘅時候咧，我老師特別強調咧重點咧係需要睇嘅，但係其實最重要咧係技巧，一啲落地嘅技巧。咁同埋咧，你會發現課程裏邊咧，當你揭開本教嘅時候，你發現課程裏邊其實有好多框架嘅。咁其實有好多教你點去到分類啦，點樣小朋友參與程度有三種參與程度嘅。咁你哋可以有啲框架去幫助你哋思考嘅。同埋咧每一堂咧其實有故事嘅。個故事咧其實本身今日準備咗咧，大家就未有時間去到同大家去到 go through 啦。咁但係咧佢裏邊有啲圖啦，有故事啦，其實係講緊一啲嘅技巧點做啦，同埋講緊即係作為照顧者嘅掙扎喺邊度嘅。咁樣樣係啦，咁故事都係一個即係好嘅入點，去到理解嗰個技巧究竟係咩場合度運用落運用出嚟嘅。咁同埋圖畫啦，頭先Camille就同我哋示範咗，Paul 亦都同我哋示範咗啦。睇圖咧，原來咧就可以學概念嘅，係啦，佢啲圖咧係有特別嘅設計嘅。咁同埋喺個課程裏邊啦，會有角色扮演啦，會有練習啦咁。
係，咁當我反思呢一個嘅課程嘅時候咧，咁其實我會見到有幾樣嘢嘅。第一樣咧，呢個課程嘅強調咧係要俾小朋友有學習機會。好多時咧，我哋太快等唔切咧幫小朋友做咗，亦都係等唔切咧譬如講。其實有陣時小朋友講到嘅可能講得慢啲，但我太快啦。我哋咧就要俾小朋友去到即係有多啲學習嘅機會。等同埋讓佢嘗試，係啦，咁同埋我哋要按照小朋友嘅特性啦，佢嘅步伐啦，去到幫佢設計嘅，就唔係我哋想要啲咩啦，而係我哋練習點樣跟小朋友玩，係啦，咁同埋咧呢個課程咧都會講點樣擴展小朋友同埋與人相處或者自理嘅能力嘅，係啦，咁係啦，時間關係，今日講解嘅就去到呢一度啦。係啦，咁就而家可以係啦 Q&A 時間啦，問答時間。咁如果你哋有想問嘅地方，有啲咩問題咧，都可以即係打出嚟嘅。咁我哋就嘗試去到回答。係啦，其實而家就有一條問題喺個 box 嗰度啦。咁家長就話其實每個自閉症小朋友都有好大分別。咁當然我哋都真係認同，咁有真係好大分別。咁但係個 WHO CST 嘅家長問點樣照顧者問點樣可以address 到呢個小朋友嘅差異咧？其實時思講得好好嘅，因為我哋嗰個點解個 home visit 咁緊要咧？個 home visit 就正正咧。等到個導師上到屋企，見到個小朋友同埋家長嗰種互動，同埋家長喺屋企嘅行為啊，同埋佢哋學習嘅模式，跟住去到 group 嗰陣時咧，大家可以咧就攞翻出嚟講，咁咧就變咗導師講嘅嘢咧就唔係好 generic 啦，就變咗好 tailor，你可以講到呢啲嘢。咁睇下思思有冇錯？更加係咧，我哋課程裏邊咧，我哋唔係用一套方式去到教大家，而係咧我哋幫大家去到理解點樣去到作為照顧者，你哋自己去到評估小朋友而家嘅語言程度，而家佢嘅手勢嘅程度，佢嘅習慣係啲咩咧？咁係你哋咧去到按住你哋小朋友嘅進度咧去為佢設計嘅。咁所以咧就我喺帶小組嘅時候咧，其實有陣時都好唔同嘅，即係有啲咧已經講到成句嘢啦，有啲就由單字開始，亦都係小朋友嘅年齡都唔同啦，或者佢嘅面對嘅困難都唔同咁樣樣咯。咁變咗冇問題咯，我發現係即係大家嚟到呢度咧，就係分享大家經驗咯。你做得叻啲嘅時候，你揾到方法嘅時候，你就可以同大家去分享咯。大家一齊未諗到方法嘅時候，就坐埋一齊去揾呢個解決方法。咁其實係一個好嘅平台嚟嘅。係啦，同埋 group 有個好好嘅，我哋都個經驗係咩咧？有啲比較experience 啲嘅照顧者咧。佢哋可以帶翻或者做一啲經驗分享咧，俾翻一啲新手啲嘅照顧者。咁我覺得呢樣嘢其實喺個 group 嗰個 facilitation 都發揮過好大嘅作用。係啦，咁第二條問題啦，咁就係講緊而家咧淨係即係網上面 WHO 有個英文嘅版本，咁可唔可以攞到中文嘅版本咧？咁樣樣，咁咧其實呢套課程咧。要作為導師咧，其實我哋需要 training 嘅，同埋咧我哋唔單止要上training 啦，我哋更加頭先就話有 supervision 啦，同埋我哋會有一個叫 fidelity test 嘅咁樣嘅。咁我哋作為導師，其實我哋需要有一個考核嘅課程，究竟我哋係咪真係用得到啲技巧，係咪用得合適嘅？咁變咗咧，呢一套嘢咧本身就唔係去到即係當然啲網上面有資源啦，但係本身咧其實如果要帶呢套嘢係需要有合資格嘅導師去到帶嘅。咁變咗咧，我哋而家咧就其實香港就冇公開呢個中文嘅版本啦。但係你如果參加個聲譽同遊嘅時候咧，就會有聲譽同遊嘅一啲嘅課程資料咁樣樣。咁亦都係咧頭先我哋介紹過啦，有一個嘅導師，即係東華三院佢做一個導師學習嘅平台嘅。咁裏邊咧都有啲即係技巧，大家可以即係 access 到嘅咁樣。係啦，咁但係WHO 點解將呢套嘢免費咁樣擺喺上網咧？因為其實都想大家，尤其是專業人士多啲了解，咁睇下會唔會佢哋都有興趣去參與呢一個 training 啊，呢個 supervision。咁所以其實某程度上擺上網嗰啲 WHO 嘅資料咧，就唔係俾家長嘅，不過大家都可以入去睇一睇咯。咁其實就教啲乜嘢咯，都總之你多啲認識一啲資料嘅，其實對個成績都有好嘅改善嘅。係啦，但係都唔鼓勵大家自己自學咁樣跟住攞去用。好，第三條問題啦，我哋有冇評估過呢個課程嘅即係有效性咧？咁同埋嗰個結果係點啊？唔知呢個係咪個導師同工嚟嘅？咁我哋咧其實咧，我哋就喺
3至4年啦，其實我哋就住星語同遊咧，我哋做過一個評估嘅。咁我哋評估咧嘅即係發現啦，其實咧香港有啲新嘅引入嘅方法，咁即係覺得係適合香港人嘅，譬如香港就創製咗呢個即係5大嘅原則啦、10大嘅技巧啦。咁其實好多家長咧都覺得係即係好有幫助，同埋呢啲家長都分享到咧，佢哋實際上即係個小朋友嘅個改變係點，自己嘅心態改變係點樣啊？原來咧自己本身咧同小朋友咧喺度互相爆發嘅，咁樣一樣，大家一個燥底咧，其他人燥底啦，或者即係小朋友咧成日自己唔肯拖住嘅，成日周圍走嘅，令到我好擔心嘅。咁佢哋都分享到小朋友改變，咁變咗我哋見到呢個嘅即係星語同遊啦，佢喺本地啦，其實係好有成效嘅，即係佢的而且確係令到小朋友有新嘅學習啦、講嘢啦、佢嘅行為啦、佢嘅情緒啦，家長亦都有即係多咗嘅自信啦，家長亦都即係有多啲嘅了解嘅小朋友嘅需要啦，按住佢嘅小朋友需要咧，去到回應佢哋嘅。咁見到其實成個嘅屋企嗰個氣氛都有改善嘅，咁所以我哋咧就好肯定咧係有用嘅。咁而國際版本咧，我而家帶啦，其實都見到即係家庭係有改變嘅，係啦，咁變咗係有效嘅。咁不過咧，如果你係做開研究嘅，你會知咧，要做 evaluation 或者一個咁嘅 program，係最高嘅 level 就做 RCT 啦，即係一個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咁如果國際版咧，其實 randomized control trial 咧就好多地方有。咁我諗應該得4、5個國家有啦。我哋香港其實2019、20嗰陣時有做到 RCT 嘅，不過因為嗰陣時咧就同我哋想達到嗰種 face to face 再加 online 嗰種模式咧，就好大出入。咁 even 都個回收係都 positive 嘅，但係我哋就唔想 release 出嚟住啦，因為驚大家有混嘅程度就，因為嗰個疫情時間嘅 CST 真係幻想中想做嘅嘢好大出入，所以就個 RCT 嘅回收就暫時出嚟住。但我哋 internally 就 review 個其實個 positive 嘅 outcomes in terms of 個小朋友嘅 changes 啦，同埋家長小朋友嘅 engagement 咧，都係有一啲正面嘅事。係啦，好，係啦，咁我哋咧有啲問題咧係講點樣湊教個小朋友嘅。咁你諗下，我哋呢個課程咧係有9堂啦，再加3個嘅即係家訪啦，咁變咗係好有詳細討論嘅。咁喺而家呢一刻咧就未必好能夠去到回答得好深入啦。但係簡單地回應咧，譬如如果小朋友佢即係喺地下碌地發脾氣，唔肯返學嘅，咁點樣處理咧？咁呢個課程咧就教我哋咧要分辨小朋友究竟點解係咁樣做先。係啦，究竟佢係想要求嘢啊，佢想逃避啊，定係話佢係即係有啲嘅感官需要啊？即係佢究竟係咩原因令到佢咁做咧？我哋就會有唔同嘅方法嘅。所以咧，憑住小朋友佢嗰一刻嘅動作咧係唔足夠嘅，我哋需要咧喺個課堂上面去到大家一齊分析，究竟嗰個行為之前、中間同埋之後發生啲咩事咧？去到評估個小朋友嘅需要，我哋而按住佢諗法咧去到回應佢嘅，係啦。咁如果小朋友佢即係冇耐性，咁點算咧？咁樣好多時咧，如果小朋友冇耐性嘅時候咧，呢都會問翻家長嘅，就係咧，當小朋友佢發脾氣嘅時候，你做啲咩咧？咁樣樣，你嘅反應係點樣樣咧？咁變咗咧，係啊，我哋有多啲反省嘅時候咧，我就會睇到啊，原來個互動咧，其實大家可能互相去到刺激嘅。咁呢個課程點樣教嘅咧？呢個課程咧就教，如果小朋友佢譬如即係佢有啲嘢想要扭計嘅時候，佢發脾氣，我哋嘅方法咧，可能就係保持冷靜。我哋咧就唔會去到特別去到處理佢嘅情緒嘅，而係我哋咧示範，家長自己示範或者照顧者自己示範點樣叫做有耐性。小朋友見到你有耐性嘅時候咧，其實佢都會即係慢慢去到 pick up 到嘅。咁當然呢個咧唔能夠即係一個答案去到答晒嚟，都要睇下發生咩事嘅。咁可唔可以睇多次星語同遊嘅QR code？咁我一陣間咧喺個回應表裏邊咧，其實我哋有啲 link 嘅，咁大家可以揾到啊。係啦，咁如果淨係跟 menu 冇 home visit 同埋少咗個效果係點樣咧？咁當然自學嘅效果咧，我就唔知道啦。咁但係呢一個課程本身嘅鼓勵咧，就係導師要受專業培訓，然之後咧就即係喺
個課堂裏邊教家長，喺個 home visit 裏邊教家長嘅。咁當然啦，我相信喺個 menu 裏面其實佢都有解釋到某啲嘅技巧元素咁樣嘅。但係佢始終咧，佢個作用咧唔係去到為咗大家自學嘅，而係教大家點去帶呢個組，點教大家點樣去到做呢一個嘅家訪嘅。咁變咗有幫助，但係個效果咧就一定唔會即係有係小組討論啦、家訪咁好嘅，係啦。好，係啦，咁有咩家長係或者照顧者適合去到參加嘅咧？咁樣樣，咁係啦，咁我諗每個機構佢嘅做法可能有少少唔同啦。咁但係我自己帶嘅時候咧，或者即係 WHO 其實佢冇指定係究竟係譬如爹哋係咪要爹哋組啊，媽咪係媽咪組啊。咁我自己咧就係即係全部人喺埋一齊嘅。總之有幾個家庭佢哋有想參加嘅都可以嚟嘅咁樣樣。我睇Paul有冇補充？冇啦，我都睇緊啲問題。嗱，有個家長或者有個同事啦，可能佢話 home visit 應該一來啲家庭又未必太歡迎啦，二來都唔夠 manpower 去 arrange more than one staff 去做 home visit together 啦咁。What have been your experience 去如果 home visit 唔 feasible 咧，嗱講真一句，我真係好想 emphasize 嘅呢一個 project 咧，同埋 CST 真係好 emphasize 喺個 home visit 嗰度。你話如果兩個 staff 去唔到咧，我覺得一個 staff 都應該。我自己個 personal experience 咧，其實可以同大家分享下少少啦。雖然時間關係，我2018年做嗰陣時，未有 COVID 嗰陣時咧，有做過啲家庭嘅 home visit 咧，有啲小朋友咧隔咗幾年之後喺嗰個 Autism Friendly 嗰個戲院度咧，係會認得翻我，係會同我傾偈，係會同我有 engagement 有 interaction。咁所以其實嗰個 home visit 其實都係緊要啊！你要記住，我係想3次做 home visit 啫，但係其實嗰9次都係冇小朋友喺度。咁所以其實我自己覺得呢個係一個值得做嘅 investment。我哋開頭嗰陣時，大家都覺得好抗拒嘅，啲家長唔中意啊，啲有太多 travelling time 啊咁。但係我想話俾你聽，如果做咗呢3次之後咧，嗰9次就會暢順好多，同埋成個 effectiveness 個 program 係會好大改善。咁所以我希望如果你真係有興趣繼續做 CST 嘅話，home visit 真係唔好 skip。我哋同 WHO 開會嗰陣時都有聽到一啲國家佢哋都話都做唔到啊，因為佢哋國家係好遠噶嘛，佢哋去幫一個家庭可能要搭3個鐘頭車或者10幾個鐘頭車入到去嗰一個郊區度幫家庭，但係佢哋都會繼續做嘅。咁所以我覺得點解佢哋咁困難都會繼續做係有原因。咁亦都係因為呢個課程引入嚟嘅時候咧，即係你見到2018年咧、2019年咧就已經係 COVID 啦咁樣啦，咁變咗咧，我哋有啲嘅導師啦，或者其實香港都幾多嘅，應該係即係會要求咧，或者邀請咧家長喺屋企咧就同小朋友錄影佢哋嘅遊戲技巧咁樣。咁當然啦，呢個有佢嘅好處嘅，即係你睇到你同小朋友玩嘅時候，亦都錄咗咧，咁我可以逐格去到睇，去逐格去到俾 feedback 啦咁樣。咁但係咧都有一個唔好嘅地方就係咧，始終你睇到成個框框，你睇唔到佢實際生活上面佢其他嘅互動。係啦，好多時咧家長佢錄咗好多次，跟住揀最好嗰條片俾你睇嘅咁樣。咁變咗home visit 咧係有佢即係特別嘅重點喺度咁樣咯。係啦，咁點樣可以報導師咧？咁而家暫時呢刻咧應該就未有導師課程去到提供嘅。咁之前咧東華三院啦，同埋女青係啦，佢哋咧都有課程嘅。咁我都知道咧其他機構都有啲可能佢哋內部 train 啲導師嘅。咁但係而家公開課程而家呢一刻就應該未有嘅。係啦，咁課程俾幾多歲小朋友咧？如果喺 WHO 嚟講咧，佢就話2至9歲，咁但係香港咧就主要做2至6歲，係啦。咁因為呢個課程佢每小朋友成長咧有有啲叫做 developmental milestones，每一個嘅年齡咧，其實佢哋要達到某一啲嘅技巧嘅。咁呢套課程咧，其實係適合啲比較細嘅小朋友，或者佢講嘢未必係講成句嘅小朋友，就比較適合啲嘅。係啦，咁樣咧，邊度可以上呢一個嘅WCST 咧？其實之前佢 online 有一個嘅免費可以上嘅，咁但係而家咧，我諗佢cut funding，所以冇咗。
係啦，咁大家就可以用住我哋嘅網上資源先啦，咁樣係啦，就係頭啲 link 咧，突然間喺 evaluation form 有啦，有啲乜嘢 findings publish 咗嘅，咁我哋其實已經出咗幾篇文㗎啦，頭先 show 出嚟咧有2篇咁樣，咁而另外咧我哋都寫緊新嘅文嘅，咁盡量啲文咧都係公開俾大家可以 download 嘅，唔使俾錢嘅，係啦，咁樣咧其實除咗成效之外咧，我哋都有跟進究竟一個 CST 咁樣嘅模式喺個社區嗰度點樣繼續 sustain 落去嘅，即係繼續持續咁樣咁所以而家其實我哋做緊嘅文章咧係 focus on 點樣將呢個 program 喺個社區度 sustain 落去嘅，俾啲耐性，我哋寫緊㗎啦，就嚟會日出嚟。係啦，跟住有另一條問題咧，就係如果唔係家長，而係即係關小朋友、兒童工作者，係咪可以報讀咧？咁一般咧，之前我哋嘅經驗，佢哋都係報讀呢個professional，即係導師嗰個課程嘅。咁但係而家咧就應該未有呢個課程係俾兒童工作相關人士。不過多謝你嘅提問興趣，係啦，睇下我哋有冇機會去到開新嘅課程。係啦，咁樣係啦，home visit 係幾時咧？就係課程前、中、後，小組前、中、後咁樣咧。係啦，星期堂幾內舉辦一次咧？咁就每個 NGO 有唔同嘅。咁我哋 Conview 暫時咧就未有新嘅課程。係啦，如果大家譬如有興趣啦，其實都可以喺個 evaluation form 嗰度去到即係寫低。如果我哋真係有資料嘅時候咧，我哋可以即係發俾大家嘅。咁多謝大家嘅興趣。咁因為時間關係咧，我哋新鋪王咧有下一個會要去到出席。咁好多謝大家去到即係對呢個 webinar 有興趣啦，亦都多謝大家去到提問啦。咁如果仲有啲嘢想問嘅時候咧，其實亦都可以喺個問卷嗰度去到寫，咁我哋就會盡量去到回答嘅。係啊，歡迎大家俾翻啲意見同埋俾嘅問題我哋係會細心地睇下你哋大家嘅意見同埋問題嘅，我哋會盡量答翻啲問題啊，又點樣發放翻俾大家嘅啲資料。好，咁今日就去到呢度，唔該晒。係啦，咁同埋咧下一頁原來喺我度嘅。OK， 原來個問卷喺呢度，係啦，咁大家可以喺個 channel。好啊，大家記住啊，如果你想入去啲 link 啊嗰啲睇翻我哋頭先講嗰啲咧，記住入去個 QR code 嗰度啊。咁跟住就好多謝大家啦，我哋又今日好高興有成280幾人啊，曾經最高峰嗰陣時。咁好難得嘅，其實因為要搞個 webinar，通常都係20-30人，所以有成300人，即係大家都對呢個課題啦，同埋對我哋嘅 program 好有興趣。咁就歡迎大家記住4月19號啦，就去去 Cory Bay 嗰度探下我哋啦，咁樣希望有機會見到大家。好啦，咁跟住再見啦 ，Happy Weekend 大家。係，同埋應該會擺上網嘅，我哋呢個 recording。我哋係啦，咁係啦，遲啲大家可以再睇翻嘅。如果你想重溫，如果你想再聽翻時施好精彩嘅分享，同埋阿 Camille 好好嘅 demonstration 咧，係可以重溫，就唔使睇我發㗎啦。多謝新科王同我哋介紹啊，好，多謝大家。好 ，thank you，拜拜，唔該晒。